上一條片呢，我就介紹咗 Bandai 喺2001年出嗰啲扭蛋迷你超合金啦，細細粒就真係幾得意嘅，玩落去勉強都可以攞翻個童年 feel，不過就真係唔夠癮啦。點解佢哋唔出翻啲正常嘅 size 呢？結果 Bandai 咧就喺2003年至到2004年呢，又發功啊，出咗10個，嚴格嚟講係12個嘅。唔三唔四唔大唔細嘅懷舊合金系列啊！呢一批嘅懷舊迷你超合金呢，佢哋用嘅物料呢，基本上咧同當年嘅超合金就真係差唔多嘅。當然啦，呢一 set 嘅超合金呢，比起嗰啲扭蛋迷你超合金就更加神似啦。俾我哋呢啲超合金迷呢，就真係一個更好嘅感覺啦。睇翻嗰陣時嘅資料呢 Bandai 咧話呢，就會一個月咧就會出一隻嘅。咁結果咧出咗10隻咧就無疾而終噶啦，而呢兩隻嘅特別版咧 GT00 Mazinger Z 同埋 GT06R 黑色嘅雷燈咧就要喺一個會場入邊買嘅，嗰、個會場咧係喺2004年舉辦嘅，而呢兩隻咧亦都係呢一個系列嘅最後兩隻嘅超合金。咁呢一個黑色雷燈咧就係正值係大嚿冇買到嘅。呢一 set 嘅超合金啦，好明顯啦 Bandai 就係以我哋呢一班嘅70到80年代嘅人做對象啦。咁但係銷情就唔係幾得，一啲好理解得到嘅原因咧就係嗰陣時啦，如果大家記得啦，2000年咧美國嘅911事件啦，同埋嗰個dot-com bubble 啦，就整到全球嘅經濟有影響嘅。咁2003、2004咧都係屬於恢復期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嗰陣時咧 Bandai 咧亦都開始發展緊佢嗰啲可動性好高嘅 high grade 同埋 master grade 嘅高達模型啦。PS2 啦，嗰陣時嗰啲遊戲機亦都正值喺度發展緊啦。同埋嗰陣時啦，自己打自己啦。佢嗰陣時又亦都出緊嗰啲一系列嘅超合金魂啦。種種唔同嘅原因咧，對呢一啲咁嘅懷舊復古嘅超合金咧，嗰個可觀性咧就低咗啲啦。有咁多嘢好玩，咁多嘢吸引，使乜要諗翻舊嗰啲啦？係咪？呢一啲迷你超合金咧，我就喺2004年東京嘅撞錢啊，嗰度有啲玩具批發商啊嘛，我就喺其中一檔度買嘅。咁嗰陣時咧，其實都仲有好多貨㗎，除咗3個款係得翻一盒嘅，各一盒。同埋咧黑色雷燈啱先講過啦，我就係買唔翻嘅，買唔到嘅。我仲可以攞到30% off 添，因為如果你同一款買幾盒咧，佢就會俾 discount 你嘅。你估下邊3款咧係最 hit 咧？就係呢3款啦，超力電池盒、V 型電池盒同埋呢一個嘅 Getter Robot 3號啊。呢3款咧係得翻一盒嘅啫。講翻個 size 先啦，呢一個就係 GT01啦，鐵甲萬能俠啦。咁佢就係仿製翻呢一個嘅 GA01啊，即係隔離呢個。咁你大家睇到個 size 有咩唔同啦？咁隔離咧，我亦都擺翻呢一個嘅 Getter Robot 喺度。咁啊，大家睇到啦，個 size 顯然易見啦，就係真係差咗啲啲嘅。就係正如我所講，到喉唔到肺，點解唔出大翻啲同隔離嗰個咁高咁大咧？不過同大家講下先啦，呢個 GA01同埋呢個 Getter Robot 啦，如果大家有睇過影片咧，知道就係大嚿唔係好有米嘅，係盜版嘅，係嗰啲仿製品嚟嘅。OK，咁但係都幾神似㗎。咁我拎出嚟俾大家睇睇嗰個比較下嗰個高度。講真，呢一個嘅GT01咧，就咁講翻個鐵甲萬能俠先啦。咁佢有個飛翼㗎嘛，咁都係仿製翻同嗰個 GA01係個比例唔同咗啦，細咗啲啦。咁你都可以發射飛彈同埋發射拳頭嘅。咁拎上去咧，其實咧都成個都係金屬嚟嘅，除咗拳頭啦，當然同埋個飛翼啦。咁 Getter Robot 都係㗎啦。咁個拳頭咧都係膠嘅，細嗰同大嗰個。咁個頭亦都可以撳入去添嘛。嗱，呢個就係 GT03啦，咁樣可以撳入去。咁後邊有個掣咧，可以撳翻去彈翻出嚟嘅。咁同佢嗰個超合金嘅模樣係一樣嘅。呢個就係唔知乜嘢 number 啦，總之 Getter Robot 啦。咁撳落去嗱，大個都可以撳落去，跟住後邊又有個掣，撳佢咧個頭會彈出嚟嘅咁樣啦。其實滿意度咧都幾好㗎，都係好重手㗎，好多金屬喺度啦。嗰陣時買1000零 yen 咧係真係幾抵玩我覺得。咁講咗 GT01同呢個嘅GT03啦，我仲有一樣嘢想講嘅，講埋呢個 GT06 拉甸，咁亦都擺埋嗰個扭蛋迷你超合金啦。
咁呢個當然就係同原本嗰個超合金咧，即係舊版個超合金咧，就係個金屬分佈都係一樣嘅，只不過係個比例細嗰啲啦。咁呢一個迷你扭蛋就係成個係膠嚟嘅。咁佢變身咧，同原本嗰個超合金係一模一樣嘅，即係個塊面可以冚埋啊，跟住變飛機嘅。咁呢一個迷你扭蛋咧就唔可以啦。如果你睇下條片知道啦，係要換件嘅。未完㗎，我仲想講啊，大家唔知有冇買呢兩 set 啊？係講呢兩 set 啊，GA09R 同埋 GA09RG。點解要講呢兩個咧？呢兩個咧，你諗住係大盒啦。我唔知大家有冇買啦。咁但係咧，原來呢一個嘅 size 咧就比普通嘅 GA09咧就唔係細嗰啲啦。今次係大過啲嘅。咁我就冇 GA09嘅自己本身，一係就過大。一係就過細，跟住喺中間唔大唔細。扭蛋迷你超合金 GT04嘅迷你超合金，咁唔爭得在近期出嗰個百變龍嘅裝寶啦。咁我細個嗰陣時咧都玩過呢一個嘅百變龍㗎啦，5、6歲嗰陣時啦。咁我而家架車仔仲 keep 住喺度嘅。20幾年前咧想留意翻喺個 E 字頭個網頁拍賣網頁上邊想揾翻咧，都要成起碼500-600蚊係普通嘅 condition 添喎。GT03、GT07、GT09啊喺晒度啦。唔知點解唔係順 number 嚟啊？咁可能又嗰陣時出咧又係吊住人啦，出咗一個先。跟住隔幾個再出第二個，等你成日留意佢啲新聞啦。喂，前面呢一個就係扭蛋迷你超合金嗰個啦，後邊呢一排咧就係迷你 GT 系列啦。啱先就睇過1號機嗰個頭咧就可以縮入去啊，咁但係2號機呢個頭咧就可以發射出嚟喎，後邊佢就有個掣嘅，呢個掣撳佢咧可以發射個頭出嚟咁啊，發射俾大家睇下。即係值得講講咧，呢個3號機咧嗰陣時亦都想有留意嘅，但係真係好貴啊！就咁冇盒咧，嗰陣時唔知記得咧，E 字頭個網頁都又係要搞到成1000蚊美金㗎，仲係冇盒啊講緊啦。咁呢個都好得意㗎，仍然都可以係分翻開嘅，睇下。架2號機喺度啦，似唔似架飛機型啊？我就冇插實佢嘅機體，咁咪費事插翻。呢度就有 GT08嘅超力電池盒啦。GTX 嘅 V 型電池盒啦，同埋扭蛋迷你超合金啦，做陪襯嘅啫。超力電池盒先啦 ，GT08。咁佢又同古董個超合金又一樣啦，可以射個頭出嚟啦，係咪先？上一集講過㗎啦，如果有睇我個片。跟住咧，亦都可以有磁力咧，隻腳部就可以分出嚟嘅。咁話晒，即係唔可以分開5件啦。咁但係都可以分開3件啦，亦都可以變大戰車嘅。成個機械人咧，除咗拳頭、腳板底嗰橛同埋個頭部、車轆，其他地方咧都係金屬嚟嘅。呢一個 V 型電池盒嘅 Poppy 即係大啲 version、standard 嗰個 version 咧，我細個嗰陣時都玩過㗎，同埋好中意添㗎。其實細嗰陣時咧係買咗嗰個 standard version 咧，先至再買結合嗰個嘅。係整得幾神似啊！啲貼紙令同舊版嗰一樣啦，咁亦都 come with 2把天空劍，我冇抄出嚟嘅天空劍就，咁亦都有啲貼紙俾你貼嘅，我就冇貼到，我就拎咗個扭蛋迷你超合金嗰個 V 型電池盒出嚟啦，分體嗰個啦，兩個其實都係咁高咁大，幾得意啊！咁呢一個 V 型電池盒嘅飛機咧都可以射出嚟嘅，咁但係咧就唔可以好似DX 版嗰個咁樣啦，可以變翻架飛機型啦。射個飛機頭出嚟咧就冇其他嘢噶啦，就唔可以分體噶啦。咁但係佢亦都可以好似啱先超力電池盒咁樣，可以變架大戰車。呢兩個超合金咧買嗰陣時真係得翻一 set 嘅，就各一樣嘅，想買多 set 都冇啊。GT02小老寶係揾唔到出嚟啊！呢個係 GA14R 啊。咁嗰個 GT02嘅小老寶咧，其實我就同嗰個老師 GT05啦，我都有買嘅，就擺埋一齊嘅，但係就抄唔到，唯一可能性就係希望喺車房度啦。呢一個嘅 GA14R 咧，就係復刻版嘅小老寶啦，睇
睇翻咧，原來喺西武度買嘅，買3500 yen，即係大約35蚊美金，因為嗰陣時紙水貴啊嘛。就係1999年出㗎啦，咁係仲係 Made in Japan 添嘅。佢就同原本嗰個超合金嘅 size 係一樣嘅。GT02就當然係細個啲啦，即係啱先嗰啲迷你超合金啦，係2003年製造嘅。咁咧，我記得有一個小老寶嘅 version 咧，如果冇記錯啦，我細個都有玩過嘅。如果冇記錯，大約係4、5歲嗰陣時咧，我買個 version 咧就係揭起咧嗰個肚腩入邊咧就有呢一個嘅嗰啲齒輪喐到嘅。呢度入邊咧就係嗰啲類似鐵板整突出嚟咁樣嘅，係塊金屬咁樣嘅。咁啊入邊好得意嘅都 TV 啊，有寶馬個 logo 喺度。有少少 miss 咗架車，咁但係我自己本人咧就都中意入邊有齒輪嗰個 version 多啲。後邊咧就有個直升機啦，大家睇小老寶如果記得，我其實都唔係幾記得㗎啦。但係就係有個直升機㗎啦，嗰個可以整到佢飛㗎啦，同埋咧就可以變咗架車嘅，就要拆隻腳出嚟，跟住擺落去啦，咁啊可以。細個好滾㗎，嗰陣時好中意咁樣碌佢嘅。知唔知小老寶最驚乜嘢咧？大家小老寶當然最驚就係曱甴啦。咁超合金就附送呢3隻曱甴嘅。如果知道答案咧，恭喜大家啦！就係我哋差唔多咁嘅年紀，咁高咁大嘅。咁呢3隻曱甴咧 ，Bandai 都好窩心啊，就送埋隻大曱甴嘅。講笑啊！呢隻曱甴我自己擺上去整蠱人啲曱甴。講埋呢個 GT00鐵甲萬能俠第一期啦，咁呢一個嘅鐵甲萬能俠咧就係會場限定啦，係2004年發行嘅。咁呢一個係第一期佢講到明嘅。咁第一期咧嗰個發射拳頭咧就喺個膊頭度撳掣發射拳頭嘅。咁冇翼㗎啦第一期。咁同埋咧佢個胸口咧發射飛彈咧就係要拉落嚟咧喺後邊有掣撳嘅，咁發射飛彈嘅。咁有少少唔同咧，就係見到咧佢個拳頭好明顯有唔同色嘅喎。個盒入邊咧就好似深色啲啲，但係睇佢出嚟咧就個藍色好似有少少好似戴嗰啲工人清潔手套咁樣。連個朋友號都係藍色嘅。同啱先先睇下咧，原來咧第3期同第1期嘅拳頭係唔同嘅。第1期嘅拳頭咧係咁樣突出嚟嘅。第3期嘅拳頭咧就好似而家普通啲發射飛彈嘅拳頭咁樣咧，都係咁樣凹入去嗰個手嗰度嘅。原來有咁樣嘅唔同啊！其實呢一 set 嘅 GT 迷你超合金系列咧，我都覺得咧 Bandai 咧好似有少少半途而廢咯，出下唔出。咁有啲代表性咧，譬如巨靈神Getter Robot G 太空保衛者等等啦。佢都冇出嘅，咁真係覺得佢有少少氣啦，就整到我哋咧到喉唔到肺啦。而家過咗氣㗎啦，相信唔會再出翻呢啲咁樣㗎啦。咁但係都希望寄望佢哋咧嚟緊嘅將來咧都繼續考慮出翻好似同巨靈神或者朋友號嗰一系列嘅懷舊超合金啦。今集就講到呢為止先啦。你哋好簡單1兩個 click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咧，就已經可以俾到好大嘅支持俾我㗎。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啦，睇我嘅影片啦，睇我嘅 channel 啦。咁下次再見啦，多謝收睇，拜拜。